大家好，我係肥妮啊，今日就要同大家講下咧迪士尼郵輪究竟要幾多錢先可以搭到啦，可以喺邊度搭到啦，同埋咧上船之前咧有啲咩要留意嘅。咁首先講下迪士尼郵輪係咩嚟嘅先啦。咁其實咧佢就係一個迪士尼公司出嘅一個 cruise line 咁樣啦。咁咧佢而家咧運行中嘅船咧 total 有5架嘅，頭2架咧就叫做 Magic 同埋 Wonder 啦。咁呢2架係 Disney Cruise Line 入邊最舊嘅船嚟嘅。咁跟住咧就係 Dream 同埋 Fantasy 啦，而 Dream 咧係我今次搭嗰一架啦。呢2架船咧就都係喺2012-2013年嘅時候推出嘅船嚟嘅，而喺2022年咧佢啱啱推出咗一架新嘅船咧就叫做 Disney Wish 嘅。咁呢一架船咧係以迪士尼公主為主題㗎啦，而喺2024年年尾咧佢哋就會出第5架船咧就叫做 Disney Treasure 嘅。喺2025年嘅時候咧迪士尼咧會再推出多一條新嘅 line 啦，就叫做 Disney Adventure 啦，而呢一條咧就會喺新加坡作為母港去行嘅。呢一次應該係迪士尼郵輪第一次咧會揀美國以外嘅地方作為一個新航線嘅母港咁樣啦。咁講完有邊幾條船之後咧，就可以同大家講下咧，究竟喺邊一度可以搭到迪士尼郵輪啦。我自己今次咧就喺美國 Miami 呢邊搭啦。咁喺美國除咗 Miami 之外咧，喺Florida 嘅 Orlando 啦、LA 嗰邊咧亦都有得搭㗎啦。除此之外咧，喺英國亦都可以搭啦。不過英國呢一條船咧就會係去其他歐洲嘅國家啦、澳洲啦同埋紐西蘭有得搭啦。同埋好多人未必知道啦，但係其實咧溫哥華咧都係可以搭 Disney Cruise 嘅，而溫哥華呢一條線咧通常就係去阿拉斯加㗎啦。而家其實好多嘅 trip 咧都係由 Orlando 或者 Miami 出發啦，喺呢2個地方出發咧係最多選擇嘅。而喺 Orlando 同埋 Miami 出發嘅船咧，全部都會去迪士尼嘅私人小島啦。其中一個私人小島咧就叫做 Castaway Cay 啦，就係我今次去過嗰個嘅。如果大家對喺 Castaway Cay 上面有咩玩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睇翻呢一條片啦。咁除此之外咧，迪士尼嚟緊6月咧亦都會推出一個新嘅小島，叫做 Disney Lookout Cay at Lighthouse Point 嘅。咁所有船咧都會經過呢一個啦，或者 Castaway Cay 㗎啦。咁所以大家如果係對陽光與海灘同埋對呢啲好似好特別嘅小島有興趣嘅話咧，記得要揀翻喺 Florida 出發嘅船啦。而喺搭船嘅時間方面咧，我哋去嘅時候係5月頭啦。咁我哋當初有諗過會唔會因為美國嗰陣未放暑假會少啲小朋友咧，我哋發覺係唔會嘅。我諗 Disney Cruise 咧1年365日都係有咁多小朋友㗎。咁喺房型方面啦，Disney Cruise 咧主要就有4款嘅房型啦，分別係內艙房啦、海景房、露台房啦同埋 concierge 房嘅。咁頭3個大家都應該大概知係咩啦。咁第4樣嘅 concierge 房有咩特別咧？咁其實佢就係好似你知行政樓層嘅嗰啲待遇啦。咁你係有一個獨特嘅 lounge 可以去到啦。而 concierge 房型嘅人咧，WiFi 咧係免費嘅，而其他房型咧都要自己俾錢先有埋 WiFi 啦。而且咧 concierge 房型嘅房咧係會比較大啲啦，可以容納到4個人或以上嘅。內艙房、海景房同埋露台房咧，全部都係最多可以有4個人嘅啫。咁我今次去搭嘅咧就係呢個露台房啦。我自己覺得露台房係幾正嘅，因為你可以真係得閒可以出去露台度嘆下啦。同埋我哋 book 嗰陣咧，其實露台房同海景房只係相差每人幾十蚊美金啦，而海景房咧就淨係得一個圓形嘅窗㗎啦。咁所以梗係露台房好啲啦，係咪先？同埋如果大家想慳啲錢又可以去到 Disney Cruise 嘅話咧，其實咧4個人去咧係會抵過2個人去嘅，因為咧你2個人去咧，佢每一間房 standard 咧都係一張雙人床啦，咁就係呢個價錢啦。咁但係如果加到第3同埋第4個人就係瞓梳化床同埋碌架床啦，第3同埋第4個人嘅價錢咧就會比起瞓雙人床嗰個價錢咧就會平咗一半嘅。而我哋今次咧就係住咗喺7樓啦，咁我哋覺得7樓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樓層嚟嘅，因為好多活動都會係3、4樓啦，而餐廳主要係10樓以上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喺中間啦。咁但係如果大家想食嘢方便啲嘅話，就可以 book 啲高啲嘅樓層嘅。咁我哋今次間房嘅位置咧就喺船嘅中後邊啦。咁我哋 so far 覺得佢都唔錯嘅，即係唔會話特別搖咁樣啦。我哋喺船上面嘅時候，雖然佢間唔中係會 feel 到佢搖啦，但係好少話好唔舒服啦。但係反而我哋落船嗰日之後咧，就成日個人都喺度飄下飄下飄下咁樣啦。跟住我哋嗰日結果就暈咗成日啦，都唔係好去到第二度玩咁樣啦。咁所以咧，如果搭開呢個郵輪嘅大家要留意翻，最尾一日落船之後咧，就盡量唔好安排啲太攰嘅活動啦。咁我哋今次咧就喺 Disney Cruise Line 嘅官網嗰度 book 啦。咁 book 嘅時候就會揀房型同埋 exactly 揀邊一間房啦。而大家咧其實可以上網去 check 下嗰間房嘅 comment 嘅，因為有啲外國嘅網站咧就會有啲住過 exactly 嗰一間房嘅房客去 comment 翻話譬如佢張床 O 唔 OK，佢啲水壓 O 唔 OK 咁樣啦。咁大家
家可以留意翻啦。book 嘅時候咧，亦都可以揀埋呢個食飯嘅時間啦，就有6.3啦同埋8.3呢個 section 嘅。我哋自己就揀咗8.3啦，因為我哋驚6.3太早食飯啦，而你 lunch 嘅時候已經係泡飛，我啲嘢都未消化晒，就要食 dinner， 有啲搞唔掂啦。咁 book 咗之後有咩做呢？喺你出發70日之前咧，就可以 book 到餐廳啦，同埋一啲付費嘅活動啦，包括你去一啲島上邊要做嘅嘢啦，或者你一啲船上邊某啲嘅活動嘅。咁而去到出發前30日，美國東岸時間12點鐘，即係等於多倫多嘅凌晨12點啦。咁呢個時候咧就開始可以 online check in 啦。check in 咗之後咧，你先至可以 book 一啲船上邊免費嘅活動啦。同埋去揀一個上船嘅時間嘅 check in 嘅時候咧，係需要準備到你嘅個人資料啦、你 passport 嘅相啦、你美國 visa 嘅相啦，同埋你係需要一張唔係 passport photo 嘅相去俾佢核實嘅。咁當你有晒呢啲文件 provide 咗俾佢之後咧，你就可以 book 一啲上船嘅活動啦。我哋當初咧就係想 book 呢個叫 Royal Gathering 啦，即係一個同公主影相嘅環節啦。但係其實我哋嗰陣就算係好早搞掂啲嘢咧，都 book 唔切嘅。但係如果大家想有呢啲活動想 book，book 唔切嘅話咧，其實都唔緊要嘅。你上船嘅時候咧，係可以去 guest service 嗰度排 waiting list 㗎啦。咁我哋譬如嗰個公主 gathering 咧，我哋就排到 waiting list 咧，最尾都係有玩到嘅。另外一樣好重要嘅嘢咧，就係要揀呢個上船嘅時間啦。咁因為你越早上船，你就可以越早享受到船上面嘅嘢啦，同埋你可以趁少人啲嘅時候去玩一啲熱門啲嘅項目啦。我哋當時咧就揀咗12.9上船嘅。咁喺做完咗呢個 check in 嘅手續，到上船前究竟有咩做咧？咁首先咧，佢會寄一個嘅 luggage tag 去你屋企嘅。咁如果你上船嗰陣有行李想要寄存或者想有人幫你攞去房嗰度咧，就記得要攞好嗰個 luggage tag 啦。同埋佢上船嘅時候咧，就會 check 有一份 confirmation form 嘅。咁嗰一份咧係需要 print 出嚟嘅。成 group 人如果係同一個 reservation 咧，只係需要 print 一份就 OK 㗎啦。上船之前咧，最好就可以 download 定 Disney Cruise 個 app 啦，佢會幫你倒數啦，咁同埋咧就方便你一上船嘅時候咧就可以睇到晒入邊嘅資訊嘅。咁去到上船當日咧，可以喺你上船時間提早2個鐘去到碼頭啦。咁因為其實佢搞得所有程序得嚟咧，其實都差唔多時間可以俾你上船㗎啦。咁如果你有行李唔想自己攞住嘅話咧，就可以擺寄存啦，就係用我頭先講嘅 luggage tag 啦。咁但係呢啲行李咧，大概去到晏晝4-5點先至攞得翻啦。咁所以有啲咩重要嘢咧都要更新嘅。我哋嗰日去到晏晝2點鐘就可以去翻我哋自己間房啦。咁同埋上到船咧，可以駁到佢個 WiFi 之後咧，就開始可以喺個 app 度睇晒4日嘅活動嘅。而另外一樣好重要嘅嘢咧，就係上船駁到 WiFi 之後咧，佢就會話俾你聽你哋係邊一晚喺邊一間餐廳嗰度食飯啦。咁其實佢係一個 rotation 嚟嘅。咁如果你想轉時間咧係 OK 嘅，但係咧你就要成個 rotation 轉啦。同埋你轉嘅時候咧，就係可以喺第一日上船嘅時候就係去餐廳嗰層咧，會有專業人員去幫你轉咗呢個嘅食飯時間嘅。咁船上邊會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做啦，而其中一個上 Disney Cruise 好重要嘅活動咧，就係要同 characters 影相啦。啲熱門嘅 characters，譬如史迪仔啊、Mickey 啊、多得啊呢啲咧，佢基本上每日都會出嚟2-3轉噶啦，咁就可以喺個 app 度睇翻噶啦。佢哋其實每一日都基本上係會有唔同嘅造型嘅，咁所以咧，你第一日影咗咧，之後都可以繼續影翻啦。咁我哋同 characters 影相咧，通常都係要提早15分鐘到去到啦，咁就確保自己可以有影到啦。咁雖然咧，佢個 app 上邊話佢每一個 meet and greet 嘅時間係15分鐘啦，咁但係其實有時佢係會 stay 耐啲嘅。如果佢見到好多人排緊嘅話，咁至於船上邊嘅 WiFi 咧，亦都係好多人想知道嘅一樣嘢啦。咁其實船上邊咧，佢會有官方嘅 WiFi 啦。咁呢個 WiFi 咧就係可以用到去 Disney Cruise Line 嘅 app 啦，同埋咧係可以用到 WhatsApp 嘅文字 message 嘅，即係人哋 send 俾你係睇到啦，亦都可以 send message 出去啦。但係你唔可以 send audio，唔可以 send 相，同埋 sticker 都用唔到嘅。同埋咧，你可以收到 IG 或者 Threads 啊呢啲 social media 嘅 notification 啦，但係你撳唔到入去睇嘅，非常之搞笑嘅。如果你想用 data 去做第二啲嘢嘅話咧，就要俾錢買啦。咁我哋當時咧，我哋就係計過咧，其實未必需要買晒咁多日嘅 package 嘅，因為佢有個 package 係5日4夜咁樣一次過買晒啦，就係要100幾蚊美金咁樣啦。咁我哋就覺得未必需要咁多啦。另外一個 option 咧就可以24小時24小時咁樣買嘅。咁我哋就係揀咗呢一個樣啦。咁我哋最尾去到呢5日4夜咧，其實我哋就係買咗2次啦。咁每一個24小時咧，我哋就俾咗28蚊美金嘅。咁同埋 WiFi 咧，佢係有分3個 level 噶啦。我哋就買咗中間 level 啦。咁我哋中間呢個 level 用 social media 睇片啊、睇 YouTube 其實都幾暢順，係冇乜問題嘅。咁去到落船
嘅時候啦，同樣係可以將行李寄存啦，即係會有工作人員第2日幫你攞到去碼頭嗰度啦。咁咧，你前一晚咧就需要用到佢俾你嘅 luggage tag 咧，喺10點鐘之前咧就擺喺房出邊咧，咁佢就會有工作人員嚟收啦。然之後第2日就會攞落去碼頭嗰度俾你嘅。我哋嗰陣時攞嗰個 tag 咧係一個 Goofy 嘅 tag 嚟㗎啦，唔同卡通人物嘅 tag 咧係代表你落船嘅時間唔同嘅，而 Goofy 咧係最尾落船嘅 tag 嚟㗎啦。咁我哋當日咧就大概朝早9點鐘到先至落船嘅，佢到時係會嗌名分批講㗎啦。咁你到差唔多時間先至落船都 OK 嘅。咁所以譬如你食早餐啊嗰啲咧都可以慢慢食㗎啦。另外一樣落船前要做嘅嘢咧就係要 download 翻你船上邊消費嘅 receipt 嘅，因為咧嗰個 receipt 咧淨係你喺船上面連住佢個 WiFi 咧先至可以喺佢個 app 度 extract 翻出嚟啦。如果你落咗船之後咧就唔可以 download 翻嗰個 receipt 㗎。咁 book 嘅時候咧，每一個人咧都要連一張 credit card 或者 debit card 落去你個 account 嗰度啦。而船上邊同埋私人小島上面嘅所有消費咧，都係只係需要俾房卡佢就 OK 啦。咁佢得咗你個房卡咧，就會記錄咗喺你自己個 account 上邊嘅。而譬如你嗰間房有4個人咁樣啦，咁然之後大家如果俾錢都係用翻自己嗰張卡咧，最尾一次個扣錢咧就淨係會扣你自己嗰個 account 上邊嘅錢嚟嘅。好啦，咁去到咧大家最關心嘅地方咧，就係究竟要幾多錢先可以搭到 Disney Cruise 啦？如果你喺船上邊想寄 postcard 咧，佢係可以幫你寄啦。咁嗰度嘅郵票咧就係$1.5一張啦。而我哋喺私人小島上面踩單車嘅，咁嗰個單車咧就係$15一個鐘啦。我哋踩咗2個鐘啦 ，total 就係$30嘅。然之後我就買咗呢個好靚嘅掛飾啦，佢係嗰啲可以掛喺聖誕樹上邊啦，但係佢係一個樽入邊嘅迪士尼嘅模型咁樣啦。咁呢一個咧就係$25嘅。而喺船上面亦都好多好靚嘅環保袋啦。咁嗰個環保袋咧就有3個 size，我買咗中間 size 咧就係2.5啦。咁我喺私人小島上面買咗一條好大 full size 嘅毛巾啦，亦都買咗2個鎖匙扣啦，同埋買咗 postcard 嘅。咁呢度所有嘢咧加埋就係$71啦。而我船上面咧用咗2個24小時嘅 WiFi 啦 ，total 就係$56嘅。而佢就會 fix 咗一個 tips 嘅 amount 咧，就係default 你所有人都要俾過一個數目啦。而嗰個錢咧係會分俾幫你執房嘅人啦，同埋喺餐廳 serve 你嘅人嘅。咁嗰個 tips 咧 total 就係$58啦。咁除咗呢啲嘢之外咧，我哋本身個郵輪 trip 嘅所有使費啦，即係包咗我哋嘅住宿啦、船上邊食嘅所有嘢啦，同埋所有娛樂活動咧，自己一個人咧就係$1227嘅。咁我 total 成個Disney Cruise 嘅 trip 咧，總共咧就係使咗$1474啦，即係等於$11,501港紙啦，等於$1,961加紙嘅。而俾大家參考一下啦，我當時喺出發前1個月咧就 book 咗喺 Toronto 去 Miami 嘅機票啦，咁來回連埋寄艙行李所有嘢咧就係$587嘅。而我見其實呢條航線咧喺啲淡季係會平少少㗎啦。咁我自己當時咧就係搭 Porter Airlines 嘅，呢個價錢咧就可以俾大家參考一下啦。而除此之外咧，其實 Disney Cruise Line 咧喺俾加拿大嘅 resident 咧係一個優惠嘅，但係咧佢個優惠嘅航線會比較少啦。咁但係如果大家係而家已經 plan 緊下年嘅 trip， 你有好多時間去 book 嘅話咧，其實就可以留意下呢個優惠嘅，因為我自己都覺得幾抵啦。咁去到 book 嘅時機啦，我哋咧就係喺出發前2個月先至 book 噶啦。但係我而家睇翻咧，其實呢個價錢都幾平嘅。咁相信睇到呢度嘅大家咧，都同我一樣啦，係一個非常之中意去旅行啦，中意吃喝玩樂嘅港女嚟嘅。咁如果大家中意睇呢一類嘅 content 嘅話咧，記得要幫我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啦，同埋 share 俾一啲身邊中意迪士尼啦，同埋中意去旅行嘅朋友仔嘅。多謝大家嘅支持啊！咁大家咧，如果對 Disney Cruise Line 有啲咩嘅問題咧，亦都歡迎喺 comment section 嗰度話我知啦。如果大家想知迪士尼有咩玩咧，亦都可以睇翻呢一個 playlist 嘅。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